Hello，各位好啊，繼續乙木嘅《生命通會卷四》入邊嘅乙木，日干12月支嘅吉凶啦，應該最後呢兩部分嘅啦。好啦，乙卯坐祿見財官，庚申大水離明項，不論何時。月時辰時丑午相逢亦累官，咁乙卯日啦轉旺啦，咁坐祿嘅。就喜見財官，譬如見到啲辰時午丑時啊，呢啲都係一啲叫做財官殺印水神食神之期啊，可以作為一用啊，咁即係用時嘅。咁最喜見金水互見啦，咁功名之長啊，除咗見官殺印食神啊，再加上有金呢，金水相生啊。金水相生功名之長啊，最忌見丙火嘅，庚金見丙火就即係傷官加煞，傷官見官，丙辛合嘅都去咗啲官煞啊，唔係咁好啊。呢啲都係忌神嚟嘅，丙火係忌神。月申子酉丑，月中最喜時之一樣逢，印壽再來。年月坐千紅，晚子感春風。咁月日申子酉丑月啊，時之又係子酉丑時啊。咁柱中太旺啦，啲七煞官星。咁如果柱中有印座啊，或者行啲印地呢，可以富貴嘅。咁另外古歌云啦，6月新逢子酉丑，即係6月日嘅日光喺丑月。自月有月出世呢，咁最忌見財星土啊，土旺啊，見財啊，都為忌嘅。因為你行到南方揾呢，火土太旺啊，會取其人壽不久。又云月木新居有，切勿逢子丑。富貴坎離宮，貧窮生有手。呢一句解釋就係月木坐酉啦，月酉日啦，咁唔好再逢子丑啦，因為自作七煞，又逢子丑呢，咁七煞太旺，所以貧窮生有手啊，呢啲叫做。好啦，佢舉多個例嘅，譬如話月酉啊，月酉日嘅例喺度啊。咁辛酉月啊，丁丑時啊，呢啲都係頭先講緊啦。月木新居有啊，即係月酉日又見子酉丑啊，呢啲咁嘅地支咧，七煞太旺，好難制嘅，所以此命平常。月辛亥月時月丙，年月逢丁作三期，坐丑兼戌引重貴，如尊自有寧長之。呢度講亥月出世嘅月木啦，係印壽嘅。月丑日丙戌時，再見丁干嘅話，就真係一個叫做天干三奇格。地支見丑啊、戌啊同埋亥呢，可以做一個大貴咁項嘅。佢呢個有個名稱叫地支丑印戌重啊。係大貴嘅呢啲咁嘅地支。但係頭先講翻啦，月酉日啦，就冇前引嘅喎。記住呢個月酉日係冇呢啲丑印戌重嘅，冇嘅。月事呢就沖亥，沖咗亥大減分數啊。所以月酉日、月事日都喺呢度講呢就麻麻地。譬如話，即係月丙丁三期都要睇翻地支。殺印格啦，殺印格又有分輕重嘅。要大家去細場啦，水多啊，要起土制啦。所以有例子咧，譬如萬眾侍郎啊，月亥、丁亥、月丑、丙戌，見到啦，月丙丁、天干
就係三忌啦。地支坐丑、戌、亥，咁叫做地支丑寅戌從大貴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又舉咗一個人嘅叫做催動御史，咁日光係月有嘅，咁就冇咗呢啲丑寅戌從嘅，冇咗呢個貴格，咁所以去到七品官啫，又冇仔，呢個可以一個舉例嘅。好啦，咁講到呢度啊，大家再下次再傾啊，拜拜。